Hello，大家好啊！咁而家咧就委內瑞拉就開始係交保護費噶啦，咁就5000萬桶石油咧就咩概念咧？咁其實大家都有條數可以計啦。咁當你一桶平均市場價大概你預佢係50當你係60蚊美金啦，咁其實你就計到條數係幾多錢噶啦。咁美國而家就已經係突咗個頭出嚟，就擺到明要出去搶噶啦。咁只不過係搶邊一度咁。而家就歐洲又好，度度都好，都係講緊，大家都係會有個叫做信心危機出咗嚟，就屌你下一個地方會唔會係我哋咧？咁其實成個重點就係喺呢一個部分啦。咁同埋而家成個市場嚟講啦，所有嘢亦都係會行到過山車咁嘅。咁而家啲金屬佢每一日行3位數，亦都唔需要驚訝嘅，因為我一路都強調就係當個市場成交一大咗咧，佢就會係演變到係咁樣。咁同埋係講緊嚟緊成個市場係上落係會好大嘅，但係成個趨勢都係要上去啦。咁成個投資策略嚟講都係揾低位去買啦，就唔係講緊沽貨嘅。咁最緊要係講緊你要識得點樣去做啦，呢個先至係一個關鍵啦。同埋而家成個市場嚟講啦，所有嘢都係浸上啦，咁亦都係順住個大方向去做啦。咁你攞到啲低位撈到貨，其實就會坐得舒服嘅，因為最緊要而家市場承接力夠大啦，個成交量亦都夠大啦。咁變咗你要做啲短期又好，中期又好，你啲 hold 倉係會 hold 得住嘅。咁但係問題就係在於而家成個市場所有嘢亦都絕對唔適合重倉去做任何嘢啦。咁呢個亦都係講緊一個叫做關鍵嘅嗰個所在啦。咁好啦，同埋而家講緊成個市況，金屬咧就亦都係食住個勢啦。咁今年佢有個預期就係減息1厘啦。咁呢一個係一個極大嘅好消息啦，同埋佢炒嘅成個市場預期亦都係會積極咗好多啦，同埋成個市況而家係周圍都係行緊一個叫做百花齊放啦。雖然大家見到屌個政局咁撚亂，點解個市冇影響嘅？個世界已經唔同咗噶啦，唔係我講緊我哋行緊以前嗰套，喂經濟環境差喎，喂政治好動盪喎，啲嘢要散。其實而家成個市場已經唔係行緊呢一套啦。大家睇翻10年前又好，到而家都好啦，其實個規則係好明顯逐步性咁修改緊啦。咁大家亦都一路好多人都唱咪屌美股爆啦，美股撲街啦。咁其實冇意思㗎，個市又係照樣新高啫嘛，係嘛？你好多時候你睇圖同埋你係睇個成交係兩個世界嚟嘅。咁大家亦都見得到所有嘢，話佢沽完落嚟又係浸買翻上去，擺到明啲嘢都未升完嘅。咁你何來話佢見頂咧？係咪先？咁第二樣嘢就個世界亂，亦都係一回事啦。咁其實個世界亂，咁你唔會影響到嗰扎做緊一啲賺緊錢生意嘅科技公司啊嘛。佢靠個網絡做生意，佢照做啫嘛，係嘛？咁好似你話 Microsoft 嘅嗰個軟件，咁其實我哋要用都要買㗎，係嘛？商業用途又好，你個人用途都好，係嘛？你只要需要嘅，你都會撳我隻俾錢買㗎啦，係咪先？咁好啦，你話撚知你出邊打仗又好，地震都好啦，咁其實都唔會影響到大家係有呢一個需求啊嘛。包括你 Apple 係嘛？咁你要買 Apple Gift Card 嘅，要用 Apple Pay 嘅，你打仗都好啦，你都俾錢買嘢㗎，係嘛？只不過係講緊個市場佔比有冇縮過水，呢個就係一個核心嘅問題啦。同埋我而家又發覺咗所有嘅資產啦，而家成個好明顯嘅一個需求係已經出咗嚟浮現咗啦。咁同埋亦都係對於我哋嚟講係會數嘅，因為大家亦都明白到就而家你做生意又好，你做投資都好，其實就所有嘢嘅成本都開始落緊嚟咧。你做實體性生意，你個租金跌緊啦。咁第二樣嘢就你投資亦都係講緊，因為啲平台嘅競爭問題係益咗啲客啦。咁其實喺我哋嘅投資角度嚟講，其實我哋而家做投資又好，做咩都好，其實而家啲嘢係做商業嘅角度係啲嘢係平嘅。咁包括你而家成個市場，你最緊要啲嘢係有大方向有得坐，同埋上面係講緊有個好潛在夠大嘅升幅啦。咁尤其是你做一個叫做槓桿嘅 market，其實係好睇你嘅嗰個
market 嘅嗰個需求啦。大家見得到啦，而家連隻銀都去撚到成82蚊，而家先回到翻落七度啦，77.8啦，係咯，隻金又去翻4448，咁其實而家成個市亦都係講緊行緊一個大型上落，再撞穿個頂嘅，咁亦都呢個趨勢我睇到就唔會變住啦。咁同埋而家個銀又好，或者大家見到喂，我之前講嘅同埋推即係介紹嘅巴金白金都好啦，雖然你話冷門，但係佢亦都係會行得勁咯。咁但係問題就係佢行緊嗰陣波幅，你捱唔捱得到？你識唔識做又係一回事啦。咁成個金屬嘅市場今年係肯定會再癲過嘅。咁問題就係炒到幾癲咧，係唔會有人知道個預設價錢啦，亦都唔會有人知道個頂啦，係嘛？咁我哋只可以順住佢大方向去做啦。咁好啦，再講埋個環球股市啦，我哋唔好淨係睇美股咁撚窄啦，係咪先？就睇埋個港股啦，港股都去翻，都衝過挨近27000嘅。咁好啦，你歐洲成個股市亦都係成個勢頭都好強啦，係嘛？咁你見得到周圍都百花齊放，咁啲嘢係全部一致性咁行嘅。咁你根本成個市場嘅真實嘅一面就係咁啦。咁個重點就美國搶掠，其實就對個能源嘅價錢會有影響啫嘛。同埋對大家對緊一樣嘢，就講緊嗰個係信心危機嘅呢一個問題嘅所在啦，而唔係講緊其他嘅問題啦。咁同埋最緊要係講緊大家做任何嘢都好自己去理性分析咯，包括人哋講任何嘢都好啦，包括我講都好啦，大家自己去過濾咯。即係人哋吹噓到話屌啲嘢爆啦，撲街啦，死啦，冚家鏟啦，咁其實講咗咁多年冇意思噶嘛，係嘛？我上一集亦都講過就喂，你要分析一個市點解會爆，點解會死，你要係會有個原因令到佢爆噶嘛，係嘛？當你而家係你唔會揾得到個原因令到佢爆嘅，咁你個常理都唔撚合邏輯嘅，係咪先？你話美國啲公司執撚晒嘅，你信唔信啦？係咪先？咁美國公司唔撚執，即係個美金係唔會有事啦。個貨幣同佢哋國家嗰邊啲企業其實係有個好直接嘅一個關係咯。我都講嘅你美金要冧大冧咧，你起碼係要符合嗰個條件，就係講緊美國嘅公司開始賺唔到錢，要蝕錢咧，咁佢咪會死咯，係嘛？當你揸住啲美股為冇錢賺嘅喎，你個個都走噶。呢個世界好現實嘅就係一個市場佢帶唔到盈利俾你，你係唔會玩噶嘛，係嘛？但係問題就係個市場真相個真理就係講緊而家成件事根本都唔係咁樣喎。咁你咪形成咗一個叫做好鮮明嘅對比，就令到大家都 feel 到原來個世界係咁樣嘅喎。咁我哋明白咗個世界係咁樣，我哋咪要接受一個世界嘅新規則啦，即係個市場嘅新嘅規則，我哋要順住去做，而唔係講緊俾人哋牽引住個鼻去行啦。咁我一路都強調嘅，其實大家你投資又好，你玩卡又好，你打機都好啦。你係要有你自己嘅獨立思維嘅，即係我所講所有嘢出嚟係俾大家去參考。喂，你覺得呢樣嘢係得嘅，嗰樣唔得嘅，咁其實係冇所謂嘅。問題就係我都係將自己嘅經驗去堆砌出嚟俾大家咯。咁你一切都係講緊用錢嚟堆砌出嚟啫嘛，係咪先？你玩任何嘢都係要代價就係俾錢啫嘛，係嘛？咁其實成個重點都係㗎。你玩投資唔會有人唔撚輸錢嘅，係嘛？咁你輸錢只不過係講緊輸幾多，係嘛？影響大唔大？呢個先係講緊個重要性咯，係咯。咁呢一集個重點都係講緊個局勢開始係一路惡化啦。咁金屬嘅能源，大家真係望實呢兩個板塊仲有個環球股市對於出邊嘅地緣政局係影響唔會好大嘅，係啦。